有我哋公交巴士咧可以去到我哋沙田地鐵口啦，而且嘅話咧係換咗一個可視嘅呢個密碼指紋鎖啦，就係我比較中意嘅話咧就係上邊嘅佢嘅呢種吊頂嚇。咁我哋客廳嘅話咧，親客一睇嘅話咧，佢都係3.3米嘅一個開間，個碳晶板嘅呢個材質啦，同埋我哋燈光效果嘅呢度睇出去呢個景嘅話咧，就係筆架山嘅呢個山景啦，嗬，話呢個睇出去嘅話咧，景色嘅話咧係非常之唔錯嘅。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呢個廁所啦，成個一個大嘅浴缸，加埋呢個沖涼房。我哋呢個飄台嘅話咧，亦都係前贈送噶啦。Hello， 大家好，Cici。Hello Michael。今日又非常之熱啦，係嘛？咁我哋今日咧都唔係話嚟曬太陽嘅，咁肯定係介紹我哋二手樓盤㗎啦。咁今日咧，我哋介紹嘅呢個屋苑咧就係秋谷南海嘅呢個屋苑啦。咁佢嘅呢個平方數嘅話係84嘅。咁我哋依家嘅話咧，業主非常之誠心買嘅，入邊嘅話咧，全新裝修，帶埋咗入邊嘅家私啊，部分嘅家電啊，同埋前屋嘅話做咗非常之多嘅呢個定制櫃啦，嗬。仲有一個咧就係我要想講嘅咧就係廁所咧非常之靚仔，等陣大家都可以去參觀下吓。咁我哋依家喺邊度咧？就係我身後嘅呢個東星購物廣場嘅吓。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比亞迪商圈嘅話咧係有6大商業區嘅嗬。咁所以嘅話咧，我哋呢個商嘅話咧係完全都唔需要擔心嘅。咁我哋過呢度行過去咧，亦都係即係5分鐘時間咧就可以行到我哋屋苑嘅樓下嘅呢個位置啦，嗬。咁而且嘅話，我哋自己樓下嘅呢個商業咧都有嘅，只不過係我哋呢度嘅話咧更加豐富啦，嗬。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樓下嘅同埋我哋入邊嘅呢個購物商場咧都係有噶啦。咁日常嘅所需咧同埋食飯啊嗰啲完全都有噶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出邊嘅呢個廣場呢度咧都好多我哋嘅飲飲食食啦等等嘅呢個位置啦，嗬。所以講咧就商業咧完全都唔需要擔心啊。第二個咧就係交通，咁我哋呢度交通嘅話咧亦都好方便啦。喺呢度嘅話咧有我哋公交巴士咧可以去到我哋沙田地鐵口啦、高鐵站啦等等嘅呢個位置咧都係有嘅。咁第二個嘅話咧就係我哋港人比較中意嘅咧就係我哋嘅呢個西湖出行啦。咁我哋西湖出行嘅話咧就喺我哋秋谷南迪苑嘅呢個位置咧就可以上落車噶啦。咁行到我哋屋苑嘅話咧亦都係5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噶啦。所以我哋交通非常之方便。咁過到去蓮塘口啦，大概嘅話咧就係50分鐘嘅時間啦，嗬。非常之熱啊！咁同大家介紹咁多啦，咁我就想去我哋呢個屋苑咧，同大家介紹下，睇下係咪自己中意嘅呢個心水嘅屋啦，吓。同 Michael 咧上到嚟我哋呢個門口嘅呢個位置啦，吓。咁我哋可以睇到原先嘅嗰個門咧已經換咗噶啦，換咗我哋嘅呢個黃力嘅呢個安全門嚟嘅。呢個質素咧都係非常高，而且嘅話咧係換咗一個可視嘅呢個密碼指紋鎖啦，吓。咁我哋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入會玄關啦。咁入會玄關嘅話咧呢個位置嘅話咧都唔會話好窄嘅。因為佢呢度嘅話打咗一個我哋嘅鞋櫃啦，咁呢度空間嘅話咧仲有咁多嘅話，我覺得唔會好窄。咁呢度再睇翻下，咁佢呢度嘅話咧就係擺咗一個4層嘅呢個鞋櫃啦，咁就下邊嘅話咧仲有一層咧就係5層嘅，仲有一個咧就係佢有我哋呢個燈底嘅呢個位置啦，嗬。咁佢呢啲燈光效果啊就會比較好啦。咁上邊嘅話咧亦都係有我哋3層嘅呢個收納啦。咁我哋呢度上邊嘅收納空間咧，日常用品啊完全夠。咁呢邊嘅話咧就可以平時嘅話咧，我哋日常用品啊翻嚟就可以放啲嘢啊，就冇問題嘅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比較中意嘅話咧，就係上邊嘅佢嘅呢種吊頂嚇。雖然支持唔係好高嚇，但係咧可能到時候嘅話咧，有我哋嘅朋友啊或者比較高嘅話咧，咁呢度嘅話咧就唔會話咁壓迫噶啦嚇。咁入到嚟咧呢邊嘅話就係一個我哋嘅第一個房間嚇，入去睇睇。咁我哋呢個房間嘅話咧，係作為一個休息間去使用嘅，或者係客房去使用嘅嚇。咁平時如果冇朋友過嚟嘅話咧，呢度嘅話咧就可以作為一個茶台啊，或者係平時呢度坐下都係冇問題嘅。咁如果有朋友過嚟咧，將呢個攤翻落嚟，佢呢個係可以移動嘅嚇，呢個唔係固定嘅。所以嘅話咧，你可以捧落嚟啦。咁下邊嘅話咧仲可以收納。咁呢度嘅話咧，亦都係有收納嘅嚇。有4個拖桶啦，咁入邊嘅話仲有收納嘅話，咁呢間嘅呢個收納都完全夠嘅嚇。仲有我哋窗簾啊，呢啲嘅話咧，燈光啊嗰啲全部都做好咗噶啦。咁所以後期嘅話咧，就睇下大家點樣去利用翻啦嚇。
咁我哋再入到嚟咧，就係我哋親客一體嘅一個位置。咁思思覺得啦，呢間房嘅呢個裝修質素咧係會比較好嘅。咁而且嘅話咧，呢度餐廳位嘅話咧，佢係擺咗一台四椅啦。咁如果係 Michael 嗰度企住嘅話咧，仲有位置嘅。咁攤翻出去咧，坐翻6個人咧係冇問題㗎嚇。咁呢邊嘅話咧，亦都係打咗我哋呢個餐邊櫃啦嚇。咁佢呢個餐邊櫃嘅話，呢個拖筒係比較闊嘅，比較長嘅嚇。呢個拖筒咁。佢係做咗3個大嘅拖筒，然後嘅話咧，佢呢邊個咧亦都係仲有其他嘅呢種格仔嘅收納啦。咁呢種即係可以收納唔同嘅嘢啦，咁呢度嘅話咧，空間係會呢個高度係會比較大嘅。咁後期嘅話咧，佢亦都係有我哋嘅呢個移動插蘇啦。後期可以擺翻我哋即係飲水機啊、咖啡機啊，上邊嘅話咧就可以擺我哋嘅呢個酒杯啊，同埋我哋嘅呢個茶葉啊等等嘅呢啲嘅嚇。咁上邊嘅話咧，亦都係仲有我哋嘅玻璃展示嘅呢個櫃啦，仲有一個咧就係收納放我哋平時嘅紙巾啊比較多嘅，因為一買嘅話咧就會買好多紙巾翻嚟，都有收納嘅地方啦嚇。咁呢個廚房嚟講嘅話咧，就唔算話好大嚇。咁佢呢個廚房嘅話咧，入邊嘅話咧有個缺點咧，都係放唔到我哋雪櫃嘅。咁等陣思思話你知喺邊度放雪櫃嚇。咁呢度嘅話咧，就上邊下邊嘅櫃咧，全部都係打好咗噶啦。而且嘅話咧，佢呢個灶台嘅話同埋油煙機嘅話咧，都係用咗萬和嘅呢個牌子咧，都係質素都會比較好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都係明窗啦，加埋嘅話洗手盤都有夠大啦。麻雀雖小，5臟俱全嚇。咁我哋最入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客廳。咁我哋客廳嘅話咧，親客一體嘅話咧，佢都係3.3米嘅一個開間嘅。咁對於84個平方嘅話咧，呢個3.3米嘅話咧，呢個尺數咧都唔會話好細噶嚇。咁我哋呢度睇翻。佢就係做咗我哋嘅呢個背景電視背景牆啦。咁呢個背景牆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好嘅。加埋嘅話咧，佢加埋咗我哋燈光嘅呢個效果咧，壁燈啊嗰啲嘅呢種嘅咁樣設計咧，我覺得都係會比較溫馨啲嘅呢個效果嚇。咁下邊嘅話咧，佢就冇打我哋嘅整體嘅嗰個櫃嚇，咁就係買咗現成嘅呢個電視櫃啦。咁呢種效果嘅話咧，佢係有錯開2層嘅，咁嘅話咧都可以即係。按照自己嘅呢個心意咧，係可以推翻細啲，又可以推翻大啲嘅。咁呢個台啦，同埋我哋嘅呢啲個都係一體嘅，同埋呢個沙發呢個都係皮質都會比較好嘅呵。咁佢後邊嘅話咧，亦都係做咗我哋同我哋電視背景牆同等嘅呢個碳晶板嘅呢個材質啦，同埋我哋燈光效果嘅。咁我哋再走一圈呢個燈光啦，咁我哋成屋嘅呢個燈光嘅話咧，佢亦都係走咗一邊邊調同埋我哋示燃燈嘅呢個效果啦。咁同埋嘅話咧，呢邊上邊嘅話咧，仲做咗我哋風管機嘅。咁所以嘅話咧，佢整體嘅效果性咧都會比較強咯。咁出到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爐台。咁呢個爐台嘅話咧，佢就係比較大嘅。咁講真嘅嚇，呢度嘅爐台嘅話咧，佢係有2米左右嘅，所以佢呢度卜咗之後咧，佢就推返出嚟。咁呢邊嘅話咧，就會顯得更加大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個嘅話咧，呢個窗戶風窗嘅話咧，佢係做得比較靚嘅。點解咁講咧？咁一般嘅我哋嘅風窗咧，佢都係2合1嘅，即係2合1係點講咧？就係一個蚊網，同埋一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開窗嘅。咁好少咧有做到我哋另一個咧，就呢個防盜網嚟嘅，防盜嘅呢一層。咁所證明嘅話咧，我哋呢個業主嘅話咧，佢俾我哋嘅質素啊，同埋花嘅呢個心思咧，係會比較多嘅嚇。咁我哋再睇翻出去呢度，呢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內園花園啦，同埋呢度睇出去呢個景嘅話咧，就係碧架山嘅呢個山景啦嚇。話呢個睇出去嘅話咧，景色嘅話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因為佢睇到成個呢個景啦嚇。咁我哋呢度嘅話咧，到後期嘅話咧，就喺呢度咧可以擺翻我哋洗衣機嘅。不過後期嘅話咧，思思仲係建議大家咧喺呢度嘅話咧，可以打翻我哋嘅呢個露台櫃嘅，因為畢竟係封咗窗啊嘛，係咪啊？咁我哋再入到去咧，睇睇我哋入邊嘅呢個休息間先。咁呢度嘅話咧，就仲有2間房咧，加一個廁所嘅。我哋先嚟睇睇呢間房先嚇。咁我哋呢間房嘅話咧，佢就係擺咗1.5米嘅呢個床位。咁咧，佢就係做到單邊落床嘅。咁呢個單邊落床嘅話咧，佢都係即係呢
呢個位置咧，佢係會比較闊嘅，因為佢依家你喺我哋做到一櫃到頂嘅衣櫃，咁呢度嘅話咧，佢都係比較闊咯嚇。咁仲有一個咧就係窗簾啊，同埋呢度睇出去嘅呢個視野嘅話咧，就係亦都係我哋啱先露台嘅嗰個方位咧，可以睇到呢個碧架山嘅呢個山景啦。咁完全都係冇遮擋嘅，後期嘅話咧，完全都唔會話有其他嘅呢個建築啦，所以我覺得呢個景色都係比較好嘅。咁就轉翻嚟嘅話咧，就呢邊可以睇到我哋一櫃到頂嘅一個衣櫃嘅嗬。咁呢個衣櫃嘅話咧，佢係做咗3開門嘅。咁呢個3開個門嘅話，大家可以見得到。點解啱先話獅子呢度話比較闊咧？你睇下好多嘅話咧，我哋呢個床頭櫃咧喺呢度擺轉咧，呢個門咧係打唔開嘅。但係佢呢個嘅話咧係打得開㗎嗬。大家可以睇到就係呢個比較闊㗎啦。咁上邊嘅呢啲收納啊係完全夠嘅。除咗呢度有3開門咧，佢呢度嘅話咧亦都係有一排咧，我哋平時個掛褸啊，或者係我哋平時嘅包包啊，咁樣掛喺呢上邊嘅，同埋上邊下邊嘅話咧，都仲有呢個收納嘅呢個地方啦，嗬。咁我覺得呢個收納嘅話係完全夠噶啦。咁我哋成間屋咧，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呢個廁所啦。咁點解話我比較中意呢個廁所咧嚇？就算唔開燈嘅情況咧，呢個廁所咧非常之光猛，呢個係一點。咁第二點嘅話咧，呢個廁所係非常之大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嚇，佢呢個洗手盆啦，佢都係唔係正常尺寸嚟嘅，都係比較大嘅 size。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智能馬桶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度嘅話咧，佢亦都係有個我哋飄台。平時講咧，如果係話想坐喺度食下煙啊等等嘅呢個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嗬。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度採光嘅話咧係有2面採光嘅。嗰邊啱先嘅話咧有個採光啦，咁呢度嘅話咧佢仲有1面採光嘅，所以嘅話咧佢嘅採光面咧係會比較多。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呢度哇，成個一個大嘅浴缸加埋呢個沖涼房。即係你可以想象啦，哦，一個人喺度呢度即係浴缸入邊浸，咁我咧都可以喺呢度沖涼嘅，係嘛？咁即係話呢個闊度咧係會比較闊嘅，即係呢個廁所嘅位置咧，我覺得係比較滿意嘅地方啦，嚇。咁我哋再入到去咧，睇睇我哋主人房。咁我哋主人房嘅話咧，佢嘅呢個房間嘅呢個尺寸咧，肯定係比即係啱先嘅2間房咧，佢會比較大嘅嚇。咁呢度嘅話咧，佢係1.8米嘅呢個床位，即係話6尺啦，6尺嘅呢個床位咧就可以做到兩邊落床嘅，因為佢啱好咧就可以呢個床嘅位置咧就可以平住我哋嘅呢個飄台。咁我哋呢個飄台嘅話咧，亦都係前頂重嘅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度嘅話咧，睇出嚟呢個視野嘅話咧，我個人覺得啦，比啱先嘅呢個露台方位嘅話咧，係更加靚嘅呢個方位嚇。咁我哋肉眼睇到嘅話咧，會比我哋依家呢個視頻上嘅呢個視野咧更加靚啦嚇。咁我哋轉過嚟咧，就係我哋呢間房嘅話咧，亦都係有升級嘅嚇。咁佢呢個即係後邊嘅呢個背景牆咧，佢係升級咗我哋呢個碳晶板同埋夾山嘅。咁亦都係有我哋燈帶嘅呢個設計啦，同埋我哋呢個燈光嘅呢個效果嘅嚇。呢啲有燈帶嘅。後期嘅話咧，大家過嚟睇樓嘅時候咧，再展示俾大家睇下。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度嘅話咧，就係有我哋4開門嘅呢個衣櫃啦，同埋但係咧佢呢度呢扇門嘅衣櫃咧就有少少打唔開嘅。後期嘅話咧，可能要即係移走啊，或者係打開呢扇門咧再掛落去啦嚇。咁我哋呢邊嘅話咧，亦都轉過嚟呢邊嘅話咧，都係有我哋嘅呢個即係掛褸嘅，同埋我哋嘅呢啲掛包包嘅地方啦，放包包咧呢啲上邊嘅話咧，可以放我哋棉被嘅地方呵。咁成個呢個房嘅話咧，就全部都同大家介紹完啦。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咧，佢嘅呢個係屬於一個3房嘅呢個細單位嚟㗎呵，84個方，咁做到3房2廳1個廁所啦。咁佢嘅位置嚟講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周邊嘅呢個商業咧，亦都非常熱鬧啦。咁有我哋東先購物廣場啦，同埋我哋新匯城嘅呢個購物廣場啦。咁呢即係幾大商圈啦，嗬。咁除咗我啱先講嘅呢2大商圈咧，咁一排過咧，佢係有幾大商圈嘅呢個位置啦。咁平時嘅話咧，我哋購物啊、食飯啊，同埋我哋食宵夜啊嗰啲全國各地嘅呢個美食咧，喺我哋周邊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因為我哋呢個比亞迪商圈嘅話咧，佢嘅人咧係非常之足嘅嚇。咁第二個嘅話咧就係我哋交通啦。咁我哋交通嘅話咧，佢喺我哋呢個即係屋苑嘅出去少少咧，行路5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呢個
南迪縣秋谷南迪縣嘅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嗰度嘅話咧就有車可以直達到我哋蓮塘口岸啦，過關啦咁樣嘅呢個位置啦，咁除咗我哋呢個西湖出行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巴士，我哋公交巴士啦，咁都可以去到我哋沙田地鐵口啊，或者田三嘅地鐵口啦，呢啲嘅話地理位置都可以去到嘅嚇。咁我呢個交通啦同埋商業都咁方便，咁我哋業主嘅話咧亦都係非常誠心買嘅。咁依家嘅話咧係62萬嘅呢個總價咧就有得交易㗎啦。咁呢度嘅62萬嘅包括咧就係我哋入邊嘅呢個家私啦、部分嘅家電啦，同埋我哋嘅即係風窗啦、我哋嘅定置櫃啦，呢啲嘅話咧全部都唔拎走嘅。咁除咗我哋嘅部分嘅展示嘅呢個物品啦，同埋私人物品啦會攞走之外，其他嘅都唔拎走㗎啦。咁而且嘅話咧62萬嘅話咧都唔需要大家一次性攞出嚟嘅，可以我哋上會嘅嚇。咁我哋首期嘅話咧係9萬蚊，月供嘅話咧係2234蚊就可以供翻㗎啦。咁我覺得咁裝修嘅呢個質素咧又靚係嘛？同埋我哋嘅呢個戶型咧又 OK 嘅。咁我哋對我哋呢個位置嚟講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因為飲食啊、交通啊嗰啲都各方面都方便。咁我覺得呢個屋苑可以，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㗎嚇。好啦，咁我哋今期嘅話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咁我哋上邊嘅有我哋2個人 QR code 啦，掃一掃咧就可以揾到我哋㗎啦。咁或者係想諮詢翻其他嘅呢個屋苑嘅情況啦，都冇問題嘅。咁我哋26小時咧為大家服務㗎啦嚇。咁好啦，今期就同大家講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好，拜拜。